首先咧都要多謝呢個係國家藝術基金會2024年度嘅傳播交流推廣資助項目。咁非常多謝國家嘅支持。我哋今次呢個項目咧，願意喺2022年做，喺羅湖鄉都做過啦。大家都見到咧，今次咧都係有啲改動啦。我哋嘅心態就係想咧，俾一個平台一個機會咧，我哋嘅學生同埋畢業生咧，就多啲去接觸大灣區啦，同埋多啲接觸觀眾。咁所以咧，因此咧，你哋睇翻你哋依家手上嘅 program 入邊咧，都有介紹咧，我哋每一位嘅學生，我哋嘅畢業生同埋我哋嘅音樂嘅學生。希望大家咧多多咧喺嗰個行業將來見到佢哋咧，支持佢哋。除咗呢句之後咧，都要多謝咧我哋嘅舞台及製作藝術學院嘅學生啦，同埋畢業生啦，同埋老師啦，因為咧佢哋咧好多心血好多心機咧，今次響呢個海珠灣嘅支持，你甚至乎見到所有嘅景啊、燈光設計啊，同埋所有嘅聲啊，都係台燈聲啦，都係我哋呢個舞台及製作藝術學院嘅老師、畢業生同埋學生嘅支援，多謝你哋先。咁喺呢度咧，我都再講一樣嘢啦，就係咧，我都要多謝4位嘅武術嘅老師啊。包括咧係袁武老師啦、凌哲輝老師啦、黃永新老師啦、蘇玉子老師，咁同埋阿志威老師喺呢度。志威老師，講一講先啦。見到阿志威老師等自己分咗登場啦。呢度咧，我代學院咧都祝福阿小輝老師，因為小輝老師突然之間咧就都身體抱恙啊，忽然咧就要做手術，咁所以咧就尋日嘅事，咁所以咧變咗咧阿志威老師咧就粉墨登場要頂進。喺呢度咧學院咧都祝福小輝老師，因為小輝老師咧喺成個過程咧都好幫我哋啲學生手。咁點解我哋會有武術嘅老師咧？咁分別咧各位武術老師咧，亦都係咧都會喺我哋嘅青少年嘅嗰個計劃度啦，同埋喺我哋自己本科入邊咧都會係幫我哋嘅學生咧練佢哋嘅彈指功啊，練佢哋嘅把子啊咁，所以咧亦都喺呢個舞台上咧，佢哋咧都粉墨登場咧，去支持同埋支援咧我哋學院嘅學生，多謝你哋先。好精彩啊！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咁我都一介紹咧我哋呢一個製作團隊啊，因為咧冇佢哋嘅心血咧，海珠灣係做唔成嘅。咁首先咧，周士新博士係我哋嘅編劇，嚴根山老師我哋嘅藝術總監導演 ，April 老師都係有老師咧係我哋嘅監製啦，亦都係其中一個導演。劉麗老師、洪海老師亦都係執行嘅導演喺呢邊。招日威老師，佢係負責咧我哋全場嘅音樂設計嘅，咁所以咧你今日聽到咁好聽嘅音樂咧，全部係新寫、新編、新改嘅。我哋海珠灣今次咧，亦都係我哋學生一齊嘅努力。亦都咧楊亞雲老師、曾明生老師，亦都係我哋嘅音樂老師。除咗之外咧，我都仲要多謝咧我好感恩㗎，因為咧我成日咧就掛住喺個口邊，我哋戲曲學院一個大家庭嚟㗎。今次嘅製作咧我係好點講咧？唔識講嘢喎，我而家冇乜幾好喎就太感恩啦，因為咧我哋好多啲畢業生咧，實質咧響依家我哋個行業度咧都好多嘢做，即係好開心就係咧好多朋友嘅支持佢哋，包括咧唱歌又好，做戲又好咧，實質咧一問親啲畢業生，喂，你得唔得閒啊？個個話我得嘅，呢一日啦，今個月咁所以變咗咧就好難得咧，我哋啲畢業生咧係翻嚟排呢個海珠灣，因為你睇到今次嘅製作咧，佢哋唔用心用血翻嚟排戲咧，嗰件事係做唔到嘅。亦都仲有一樣嘢就係話咧，承先啟後，佢哋亦都有啲師兄又翻嚟啊，師姐翻嚟咧係點講咧？佢哋可能未必係擔主角，佢哋出邊擔緊主角嘅喎，但係佢哋翻嚟咧係一句聲都冇出，就係好支持啲師弟師妹，亦都係話可能你咁樣化妝會好啲啊，或者咁樣會好啲，即係有啲嘢咧，佢哋喺佢哋嘅經驗上咧帶翻嚟咧係幫翻啲師弟師妹嘅，所以咧喺呢度咧我都想多謝你哋啊，好感恩，好感恩。係啊，即係呢個係衍生到我哋戲曲學院呢個大家庭嘅精神啊！聽日仲有一日，
咁完咗之後咧，亦都有一個演後座談會。喺個演後座談會咧，都講講咧，我哋會有啲學生同埋啲老師咧，都會分享下咧，聽日係最尾嘅一日，我哋已經做咗聽日會係第5場演出嘅，分享下大家嘅心得同經驗。咁我希望咧，聽日如果大家有時間嘅話，繼續嚟支持我哋戲曲學院嘅海珠灣。多謝。